啦，今日要做嘅模型開箱，大家睇到啦，就係呢盒錶啊，MG 1:100 DO，一般人叫做神物嘅。好，首先就同大家由頭開始介紹一下咩改造嘅咧。咁首先講個頭先啦，個頭咧，咁佢呢個前額呢一嚿嘢咧，黑黑地色嗰嚿灰黑色嗰嚿嘢咧就係首先係加厚咗啦，等佢大嚿啲嚇，咁睇落好睇啲啦，順眼啲啦，咁立體啲，咁頂嗰部咯。喺頂嗰度咧就好難睇啊！呢個位係對知唔知？喺個頂嗰度佢加咗啲膠粒啦，同埋呢個白色一點嘅嘢啦。咁我喺動畫入邊記得呢個點咧，喺出發嗰陣時咧，佢有個燈着住嘅。咁我亦都做呢個做咗塊一粒膠落去啦，膠跟住就將佢又做呢個熒光色啦。咁佢只要就用熒光照佢就會有特別嘅顏色噶啦。咁頸部啦，跟住喺個頸部咧加咗兩塊膠片啦，加擋板啦，等佢好睇啲。呢度亦都加一塊擋板。呢部分個擋板個係一六戰吉帽嗰度拆出嚟嘅嗰啲剩餘件嗰度，咁做咗落去啦。好，跟住膊頭嗰個夾縫線啦，用0.5mm 嗰嘅邊角嗰個戒頭就刮咗佢出嚟，咁再加多兩塊膠板，咁遮一遮醜啦，叫做等佢好睇啲。最後邊啦，佢嘅後邊咁刻咗啲線啊，加啲膠板啊，膠片嚟嘅嗰塊，自己做落去嘅。咁跟住就係腰部啦，腰部嗰個專珠仔冇玩啦，今次咧就改咗用成品嘅金屬件，令到佢簡單啲，好睇啲，靚啲啦。當然就係想另外刻少少線啊，鋪塊膠板啊喺呢個位啦，簡單分咗色。跟住嚟到中間啦，中間呢個當部位呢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咁咪成件做過嘅，將佢成件佢本身係平嘅，咁唔係幾好睇嘅，咁做個成嚿做出嚟，咁令到佢又好睇啲。跟住就係到側邊兩個噴氣口裙甲啦。咁除咗機械手嗰度分咗色啦，有少少分色啊，有啲金屬嘅分色啊。好啦，繼續落嚟咧，就係同大家講解下個裙甲嘅設計啦、製造啦。咁喺呢個裙甲咧，原裝係一件過嘅，即係好似呢邊咁啦，係咪？咁我將佢劏開咗，分成兩件啦。咁入邊嗰啲機械
結構啊，同埋嗰個關節位啊，我全部都做翻晒出嚟，咁令到佢咧可以呢個裙甲可以分開喐動啦，同埋亦都加磁石入邊，可以變咗又可以開又可以閂啦，同埋可以上下移動啦，呢塊裙甲。咁啊兩邊都做晒嘅。其實有磁石咧黐埋咗，唔同你講唔打開咧，你係唔覺嘅，係唔知道係有磁石。淨係做呢個裙甲啊，淨係整設計一邊咧，嗰陣時又要諗又要設計，咁淨係做一邊做咗1個月，咁另一邊就好快啦，咁啊都要大概半個月咯。咁啊做裙甲用咗好多時間喺呢方面。咁佢入邊有磁石嘅，你睇到喺呢度有磁石啦，方便合起嗰陣時會黐得埋。如果呢度上高亦都有磁石，可以隨時甩出嚟。咁唔接翻呢一邊嘅磁石。咁啊，可以隨時裝翻好佢啦。中間啦，呢個尿布位啊，亦都重新做過一嚿大嘅落去。佢原裝嗰個非常之細，同埋啲又應該叫醜樣。可以夾翻埋啦，完全。通常展示嗰時會打開少少，咁啊睇落多啲特色嘢啦，係咪？好，跟住落到嚟大腿其實都做咗分析嘅，咁啊。而家可能遮住睇唔到，就補翻啲相俾你哋睇下。做咗少分析啊，黐下啲熒光水貼啊，亦都簡單轉咗小窿。跟住落嚟就係呢個小腿啦，小腿咁啊見到呢一度原本咧係平嘅，跟住加咗一粒一個一字，好似螺絲批咁嘅嘢，咁整喺黐喺度嘅。咁我將佢做咗塊膠板啦，然之後你見到突出嚟嗰粒咧，其實都係嗰隻綠箭織巾嗰度個腳眼個關節嗰度裁咗出嚟嗰粒嘢嚟嘅。跟住落嚟，你睇下啲就係呢個黑咗線啊，咁啊上一啲水貼啊，另外呢個其實就個意念就類似爆甲啊，見到裙甲又有，手臂又有，連個背脊都有少少。咁樣，跟住做咗分析啦，其實分咗幾隻色，跟住腳板啦，腳板嗰度做咗分析，跟住可以睇下。尾嗰邊腳甲啦，仲
上咗金屬紅色嘅燃料管。另外呢啲位如果製作嘅時候留意下啦，有啲夾口線喺度，呢兩個位都磨好晒夾口線嘅。有啲去到好後期組裝先發覺，咦？點解會見到夾口線嘅咧？好，跟住落嚟到佢個膊頭啊、手部啊，咁啊，開始出黑線啦。咁呢度啊，入邊就塞咗兩條電線入去嘅，咁啊，整得精密少少，睇好睇啲。呢度亦都替代咗佢原本嘅兩條動力管啦，黐啲膠板啦。呢度將佢褪開咗，呢度將佢褪開咗，令到佢喺入邊嗰件底嗰件嗰啲裝甲咧，等佢突咗出嚟。咁啊，製造多啲少少嘅立體感。呢一粒其實係嗰隻陸戰吉姆嘅彈夾嚟嘅。咁有兩個，每邊有一個。呢個噴射係呢個 HG 嘅 GP03嗰個裙腳側邊裙腳嗰個噴射口嚟嘅。咁呢哋都小金屬片啊，裝一裝修嘅啦。跟住又講返落嚟，唔夾嘅側邊啦，唔夾嘅側邊都係呢啲簡單嘅金屬片啊。3D 打印件啊，刻咗線啊，再加啲膠板啊喺度。呢個爆甲效果亦都做咗喺呢個側裙甲入邊。好啦，跟住令佢側邊就順便睇埋呢個尾後邊嗰個噴射口嘅位置。咁啊〜喺佢加長咗一格啦，咁令佢睇落高身啲、長啲，同埋原本係唔可以喐嘅。我而家呢條噴射器咧可以前後擺動啦，變咗可以垂直咁前後喐。咁下底加多一小塊膠板啦，令到多少少嘢咧立體啲啦。仲要講講呢兩個。側邊嗰兩塊，呢兩塊翼仔嘅靈感邊度嚟嘅咧？嗱，冇錯啦，就係佢死敵嗰度，死敵嘅識得跟揼入邊嗰兩塊翼，當佢豎起咗就係咁嘅樣噶啦，嗰兩塊小翼。咁我個靈感嚟到整到落呢度咯，咁啊睇落好睇啲。冇咁單調啦，因為你填膠板啊，填啲膠板落去咁，佢仲係因為呢個 HG 咁嘅質素咧，的確係大失所望啊！完全唔值呢個價錢嘅，大家玩過都知噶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去下邊啦。咁呢個裙甲嘅位咧就開咗佢。開咗佢之後咧，變成一個可以活動嘅件，可以攞嚟插兩個燃料管嘅。呢個燃料管係跟住嗰啲 Gunpla Parts 嚟嘅，咁啊簡單噴咗色嘅
黐水貼，咁就可以完成嘅啦。原本仲打算喺呢度再加少少，另外加少噴射器啊、噴射口啊、膠板啊喺呢度，加2塊膠板，跟住裝返3個噴射器落去，但係好似太過累贅，後尾最後都冇整。咁呢個亦都冇小翼呢，係冇黐死嘅，因為嗰時有諗過2個方法，可以變成咁樣垂直白色型，可以白色型咁樣用，所以兩邊都冇黐死嘅。原本係諗住做個圓形嘅膠啊，或者磁石咧，令到佢可以發上發落咁樣嘅。咁但係而家陳列嘅關係啦，如果壓出嚟有時可能就好麻煩。咁而家變咗可以裝插咧，就方便好多啦。跟住落嚟就介紹下喺尾裙甲入邊，我做咗啲乜嘢咧？咁就係呢個尾裙甲個頂中間呢度部分咧，咁我就開咗個窿，令佢好，跟住裝咗關節，令佢可以打開。咁啊，做少細節啦。咁樣咧，然之後呢2條燃料筒咧，就可以分別裝上去喺個窿入邊插入去。大家你睇到啦，個燃料筒之後就係咁嘅樣噶啦。最後係咁啲講佢支槍啦，咁就喺呢一個下邊加咗個榴彈炮發射器啦，仲有加咗個準星啦喺上邊啦，個瞄準器喺上邊。咁啊，簡單分咗色啦，上咗水貼。咁啲喉管咧，我都好中意用金色嘅。咁今次 D.O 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鼓勵，歡喜嘅請留言、分享、點讚。如果見到有粉絲推介嘅 icon，都請你哋一併撳埋啊！多謝大家。